個咩啊？禾苗。禾苗說：下巴下巴，我要長水稻，長成水稻。係啦，要長大成為水稻。美芬說：下巴，我要和小朋友放紙船。係喎，嚟多次好冇？説美芬說：係喎。木棉咩話？木棉呢個係禾苗。禾苗長大開花發咩啊？發芽。係啦，發芽。下雨了。係喎，下雨了喎。多謝。下雨了。種子說：下巴，我要開啊！我要咩話？我要唔知發芽。發芽。係啊，種子要發芽喎。邊啲係種子啊？你話咧？呢啲啊。係啊，其實已經發咗芽啦。種子係喺泥土嗰度細細粒㗎，佢而家咁樣長咗少少出嚟，已經發緊芽咧。白白地色嗰啲發芽。小白菜說：下巴，我要長大。木棉樹說：下巴，我要開花。係喎，木棉樹啲花係咩色㗎？啊，木棉樹嘅花紅色㗎喎。蘋果樹說：下巴，我要結果子。哇，好正！你有蘋果。蘋果樹結果子就會有蘋果，有得食咯，好味道。搣落嚟。跟住呢個咩嚟㗎？唔知。禾苗說：下巴，我要長成水稻。係喎。美芬說：下巴，我要和小朋友放紙船。係喎。好唔好睇啊？呢本書好睇啊！你中意邊一個故事情節啊？冇嘢中意。冇嘢中意，咁你又話好睇嘅。